大家好啊！咁咧，今日我呢個勞力士頻道咧，又想同大家講一講咧，關於即係歌手2026呢個節目一啲資訊啦，同埋亦都係關於阿 Gigi 炎明熹一啲資訊嘅。咁唔知大家有冇睇啊？上期啊，即係上個禮拜歌手2026咧，咁我就見到咧，啱啱咧就竇靖童咁佢咧就原來咧佢又選唱咗咧梅艷芳嗰首咧親密愛人，咁就嚟參加呢個比賽嘅。咁我相信大家咧聽到親密愛人呢首歌咧都有啲熟悉㗎啦。咁因為咧就Gigi 咧其實咧以前喺16歲嗰陣應該都係有2次喺現場就演唱過呢首歌嘅。咁我都陣間都會同大家講一講啦，即係比較下咁樣啦。嗱，首先講一講竇靖童啦，佢上個禮拜就用呢首歌啦《親密愛人》嚟比賽，咁咧就個成績咧就不太理想啦，可以話咧係咁多集嚟講咧係成績最差嘅一集，咁唱得最差嘅一集添，亦都係，咁就係應該咧就排尾二嘅，爭少少就要被淘汰最尾嗰位就淘汰咗啦，楊坤咁佢就排尾二嘅。咁即使未淘汰咧，佢而家都跌入咗呢個危險區㗎啦。咁下一期咧，咁就都睇下佢表現如何啦。即係如果唔係，都有機會淘汰啊。咁首先講一講啦，佢唱呢首《親密愛人》嗰個評語，大家又點咧？係嘛？咁我見到咧，內地好多網民即係唔少網民啦，都批評佢唱呢首歌咧，就唱得即係麻麻地啦，即係甚至乎有啲話好悶。亦都係好似話難聽添咁樣講嘅。嗱，首先呢首歌我都有聽過啦，咁當然就佢呢首歌咧就當然就嗰個編曲咧就都改咗嘅，咁改得都係比較沉嘅，咁所以都係令到佢都我相信呢個都係其中一個點解話啲人覺得唔好聽嘅原因啦。咁另外佢唱得如何咧？咁我就不作評論啦。咁自己有好多人你自己可以去上網聽聽晒全首歌。咁當然內地咧好多網民就即係講佢就評語就即係講得呢首歌就佢唱得就麻麻地啦，如果唔係都唔會話個排名咁差啦。咁呢啲評語咧都係內地啲網民講嘅啫，咁我都係照講翻出嚟咁解，即係就唔係我自己嘅評論啊。因為始終咧每個人演唱唔同歌咧都有佢自己嘅風格有啲人中意，有啲人唔中意嘅。咁唔知大家點睇？咁喺呢度咧，我都播少少佢唱呢首歌嗰個片段俾大家聽一聽啦。咁睇下大家覺得自己感覺又如何啦？咁我播少少嘅啫。咁好啦，大家聽完又唔知覺得點啦？如果想聽晒全首嘅話，咁就去翻即係芒果電視嗰度自己聽啦嚇。咁好啦，咁另外咁我當然要講下 Gigi 啦。咁 Gigi 佢本身亦都有唱過呢首《親密愛人》呢首歌啦。咁呢首歌原本就係梅艷芳唱㗎啦。咁 Gigi 咧，其實佢唱法咧就真係唔係好唔會話真係完全模仿梅艷芳前輩咁唱嘅，因為梅艷芳前輩咧就本身就佢把聲係比較用低音咁樣唱啦。咁但係 Gigi 咧佢就用翻自己擅長嘅一啲獨特嘅唱腔啦，加即係咁就變咗成首歌咧有少少嗰個感覺咧就好清新好唔同嘅。甚至乎有啲網民覺得佢咧又好似有少少用呢個鄧麗君嘅唱腔嚟唱呢首歌咁樣添嘅嚇。咁唔知大家感覺如何？咁本身咧，Gigi 咧曾經喺香港嘅一啲電視台嘅節目度咧，就唱過2次嘅，一次就喺勁歌金曲啦，咁就佢依次就唱咗半首嘅啫。咁另外佢亦都有一次就喺香港電台，咁就唱晒全足啦，成首歌嘅。咁所以咧，我就攞咗咧香港電台嗰個版本啦，唱嗰個 live 個版本，就播少少片段俾大家聽一聽啦，有。想起你好温柔，有你的日子分外的輕鬆，也不是無影蹤，只是想你太濃。好啦，咁大家聽完阿 Gigi 呢個版本咧，又唔知
中意邊首咧？唔知你中意阿竇靖童個版本多啲啊，定係 Gigi 個版本多啲啦？咁啊，大家就各有喜好啦嚇。咁我自己當然就梗係中意 Gigi 呢首歌啦，嗰個版本都好多啦。咁其實咧，我想講阿 Gigi 咧，其實都唱過阿梅艷芳前輩嘅歌咧，都唔少噶啦。之前有唱過《心債》啦，我記得好似。另外仲有呢個《赤的疑惑》啦。咁其實咧，阿 Gigi 我發覺佢演繹梅艷芳前輩嘅歌咧，其實佢都真係演繹得幾好噶喎。佢好有保留翻自己獨特嗰個味道嗰個唱法。咁啊，亦都係好清新啦，唱起上嚟就好好聽嘅。佢完全就唔會話直接去模仿即係前輩咁樣唱法啦。而且咧，阿 Gigi 當時唱阿梅艷芳前輩呢幾首歌咧，包括呢首《親密愛人》咧，其實當時都只係好似係16歲或者17歲到嘅呢個年紀嘅啫，10幾歲嘅啫，都能夠唱到一種係非常之即係好成熟或者係好有感覺嘅味道嘅。所以咧，我覺得阿 Gigi 咧唱經典嘅歌曲咧，就係真係有一手嘅佢有。咁呢首《親密愛人》咧，我稍後睇下能唔能夠將嗰個 full version 咧，嗰個版本咧，就再分享俾大家啦嚇。我睇下得唔得先啦呢首嚇，即係我驚有少少版權問題咁啊。好啦，咁另外講起歌手2026呢個節目咧，咁我而家睇翻就阿 Gigi 之前咪上去同阿周興哲合唱嗰首《顏色》嘅。不過我睇翻而家嗰個YouTube 上面嗰個 view 數咧，差唔多接近係可以追到第一位咯，爭幾千嗰個距離做個標數。咁我相信好大機會喺未來日子咧就已經會超越㗎啦。會超越咗阿 Jessie J 嗰首英文歌嘅個標數㗎啦。而家去到已經係30幾萬㗎啦，大家睇翻就咁。所以咧，我估計咧嚟緊咧，可能歌手2026本季最高標數喺 YouTube 上面嗰個播放量咧，就應該係有機會係顏色呢首歌啊。咁大家都多多去支持啦，聽多幾次啦，等佢成為今季本期歌手2026最 top 嘅一首標數嘅歌啊！我相信好快可能一個禮拜已經係去升到去第一位㗎啦，有機會好啦，咁樣最後咧，我想同大家講一講咧，之前我都分享咗啦，將阿 Gigi 嗰個花露水嗰張圖啦，係咪？咁我發覺都好多人都好中意喎，呢個圖都嚇。咁好多粉絲啦，都希望咧話，會唔會真係 Gigi 考慮下出翻個花露水自己品牌嘅花露水啊？咁其實咧，我覺得其實係可以咁諗下嘅喎，即係不妨即係 fan 級，即係諗佢喎。其實可以即係攞去賣就未必啦。咁但係我覺得少量生產咧，作為一啲可能會員嘅一啲贈品或者有時將佢攞出去送俾人送俾一啲即係工作人員合作伙伴或者係一啲前輩咧，當一個贈品咁送俾人都幾好喎，都幾有即係諗得過啦，我覺得。其實我相信要製造唔係太難嘅，因為其實都係揾一啲內地嘅一啲製造商幫你去做，應該都得㗎啦。因為我以前咧都喺一間即係本地嘅品牌嘅一啲化妝品或者護膚品嘅公司咧都做過嘅。咁其實佢哋都係揾一啲內地嗰啲生產商或者廠幫佢哋去生產嘅一啲嘢嘅啫。有時做都係可能係喺內地做嘅啫。咁香港做設計或者做一啲研究咁做 testing 嘅啫。咁其實我覺得係不妨可以試下揾下嘅，因為其實你話嗰個配方或者係嗰啲其實可以買到嘅，即係睇下你想調一啲咩味道點樣少量咁樣生產都應該冇問題嘅，揾到一啲都肯幫你做嘅。可能你咪試玩100支或者幾十支幾百支咁樣去試下咯，咪當自己圍內派俾啲會員先咯，當嘅贈品係咪？最緊要個 packing 包裝咧，一定要有Gigi 嗰張相咁靚嗰張樣嗰張相嘅，咁有佢個嘜頭咁先得嘅嚇。咁即係咩改咩名咩牌子自己諗啦，就係大家中意叫咩都得啦，係咪？到時自己大家投票咯，中意叫咩名。咁買嚟即係做整嚟我哋先當一個贈品啦，就唔好發售住啦。當然就我相信咧，即係如果有嘅話咧，好多人都想要我相信非常多人會問點樣攞到好啦，咁今日先簡短分享到呢度先啦。咁希望大家多多支持，俾 like、訂閱同留言啦。好，拜拜。